大家好，今日我俾你睇我嘅媽咪，你要講俾佢哋聽你嘅名字嗎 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心彤，我係 Doris 嘅媽咪。係啊，佢係我媽咪。今日我問你問題。係，你係咪鍾意中國多啲，或美國多啲？一樣。我四個字。點解你唔俾我喺我個朋友嘅屋企瞓覺？因為咧，中國人嘅家庭咧係唔中意小朋友細個嗰陣時候咧去人哋屋過夜嘅，必須要翻嚟。係啊，係咪個 American culture 係咪 different？係啊，有唔同，但係咧，我希望小朋友咧就喺佢長大之前咧要喺屋瞓覺。今日我嘅媽咪同我嘅妹妹係嚟嘅 San Diego。今日我嘅妹妹同我嘅媽咪係嚟嘅 San Diego，補過我個生日。等下我係帶你哋睇我哋食嘅晚餐。大家跟我哋 Hello， 而家我哋喺個海底撈 UTC， 我哋食緊晚餐。媽咪，我哋有個湯喺呢度，火鍋。我係俾我嘅媽咪講俾你聽，我哋食乜嘢 ？Hello， 我哋而家喺海底撈，大聲啲！我哋而家喺海底撈食緊火鍋，食乜嘢啊？火鍋咯，我哋有牛肉，有烏冬，有青菜，有好食。問題。我問 Sam，sorry，要食帶我去食中國菜。佢哋係補過，佢哋係補過我個生日。